同大家開箱迪士尼荷里活酒店。咁我哋首先嚟到喺英字中間有一個圓。迪士尼荷里活酒店。迪士尼就去得多啦，但係迪士尼酒店我估你就未必住過。今日嘅聲音導航，等我帶你深度遊下迪士尼嘅酒店啦。地鐵閘口一出，轉左呢就係去搭穿梭巴士嘅地方啦。只要一路跟住啲指示行，就唔會蕩失路啦。留意翻寫住 A 嗰個巴士站先係搭穿梭巴士嘅地方嚟嘅。同埋迪士尼係有3間酒店噶，記得睇清楚你係去邊一間啦。如果唔係上錯車，可能就要行好遠噶啦。一落車已經見到有儲存行李嘅地方，我哋即刻入酒店睇下先。我哋今次住嘅係迪士尼荷里活酒店，成個感覺同之前住嗰啲完全唔同。佢係比較摩登嘅設計，藍白色嘅主題，而且仲散發住一陣迪士尼獨特嘅香味。細緻到地下嘅瓷磚，望出去嘅落地玻璃窗，全部都係同電影有關嘅。果然係一間荷里活電影主題嘅迪士尼酒店啊！迪士尼酒店總會有一個特色，就會喺大堂播翻佢哋嘅卡通俾小朋友睇，等佢哋喺等緊大人嘅時候都唔會覺得悶啊嘛。而後邊嘅壁畫就係唔同主題式嘅迪士尼卡通，呢幅係綠色，隔籬呢就係藍色啦。今次我哋就住喺9樓9639號房，門牌呢就係 Daisy， 入去睇下咩樣嘅先。嗱，一行入嚟間房嘅左手邊呢，就見到，哇，有4隻嘅，唔係，係3隻加1隻嘅，唔知乜嘢。唔使因為啲公仔咁樣咧就成。然之後呢度係有4對拖鞋啊，跟住隔離有個夾萬，呢度雪櫃，雪櫃有啲咩呢？雪櫃係冇嘢㗎，跟住有部水機喺度啦，呢邊就係杯。呢間房呢，唔好以為有間隱藏嘅房，呢間房係對面嘅，跟住有部電視啦，個小型茶几，重點嚟啦！哇 ，King size 嘅床，仲有米奇，就係個廁所啦。跟住有風筒啦、毛巾啦，呢啲都喺晒度。估唔到嘅係呢邊連浴缸嗰塊簾呢都係有主題嘅喎。然之後啲護髮素啊，感覺上都係幾靚，有牌子嘅。浴缸都 OK 啊，比較大，就是這樣。而呢邊呢，係一間海景房嚟嘅，哇，都叫望到一半嘅海啊，都唔錯。一陣呢，就落去影下下邊，究竟有咩咁特別啦。咁咧可以睇下呢一個啦，就我哋另外加購嘅一個梳洗包啦。因為咧佢酒店而家已經唔提供牙膏、牙刷嗰啲嘢㗎啦。咁呢個梳洗包裏面咧就有4個浴帽啦，然之後有2 set 大人嘅牙刷啦，其實係有4支牙刷同埋2支牙膏仔啦。咁然之後有2支小朋友嘅牙刷啦，都有啲米粒，呢個上面有公仔喺上面，有支兒童嗰啲牙膏啦。另外有多1支 extra 嘅牙膏嘅，一把梳啦、剃刀同埋呢個剃鬚刀啦，跟住同埋有2包棉花棒啊、指甲銼啊、棉花棒嗰啲嘅。咁咧呢一包梳洗套裝咧就成為40蚊嘅。咁我如果真係唔記得帶牙膏牙刷啊嗰啲咧，都冇辦法啦，就需要另外再俾錢加購啦。咁喺前台嗰度咧就職員會問你需唔需要加購嘅。電掣方面咧，本身佢就有呢啲3腳插啦，然之後仲有2個 USB 同埋1個 Type C 嘅，所以唔使帶呢個轉插過嚟就 OK 嘅啦。然之後佢仲提供埋一條線，有晒3個頭，都唔使擔心。咁嚟到迪士尼梗係唔少得去啲 store 度買嘢啦。咁咧，如果你係住客嘅話，就唔好唔記得，其實喺房間裏面咧係會俾咗一啲coupon嚟嘅，咁就可能減10蚊啊嗰啲優惠券啦。咁另外咧，餐廳咧亦都有啲優惠券㗎。咁所以如果你係會去食自助晚餐或者去啲餐廳度消費咧，都可以留意一下，記得唔好漏咗呢幾張優惠券啊！嚟到迪士尼酒店咧就唔使驚冇嘢玩啦，
因為咧呢度係有個看落時間表，由9點開始一直去到夜晚嘅9點半咧，都有嘢玩嘅喎。如果想知多啲咧，就要 scan 翻佢個 QR code 啦。跟住咧喺呢個水機隔離咧，原來仲有個萬用插頭啊！無論呢邊個國家過嚟都唔使驚啊！佢呢度咧唔止間房靚啦，連張房卡都好靚，都係米奇個影嚟噶。然之後真係嗰張房卡咧就係咁樣嘅，呢度就可以 scan QR code 睇翻酒店嘅資訊啦。佢每間房前面咧嗰隻公仔都唔同嘅，跟住呢邊係。呢邊係米奇啦，佢呢邊係高飛。喺酒店房外面，走廊嘅盡頭望返出去呢，就見到有好大笪草地啦。跟住呢邊就係望到海啊，哇，好靚啊！然之後，另外右手邊呢，就有個泳池，而家見到藍色嗰度就係啦。不過佢成間酒店呢，都係藍色主題嘅，外牆係藍色，入邊就係紅色。喺另一邊廂酒店咧就係進行緊呢個工程嘅，咁我見到有啲棚架搭晒喺度啦。我哋而家諗住去參加呢個迪士尼朋友畫室，唔知有冇參加？係咪呢度？好啦，而家咧就嚟咗呢度，準備開始畫畫啦。咁我哋首先就會喺張紙中間畫一個圓。 2,000 years later. 喺頭先畫畫嗰間餐廳隔離呢，就有一間 Malibu Games， 就係一個俾小朋友放電嘅地方，由朝早7點開到夜晚嘅10點啦。睇呢度嘅格局都有啲似冒險樂園，唯一嘅分別就係呢度有啲遊戲係唔使錢嘅。不過你講到話要夾公仔，又或者係糖呢啲就要俾錢啦。至於佢呢度嘅代幣呢，都係5蚊一個。槍幣嗰部機呢，就喺夾公仔機嘅隔離嘅啫。如果大家想玩都可以試下嘅，不過我就唔係咁建議啦。除咗呢啲之外，仲有小朋友最中意嘅有顏色。呢度有米奇加高飛同埋 Anna。雖然地方唔大，但係都夠你玩半個鐘。果然係一個放電嘅好地方啊！再行過少少就有一間 Disney Store， 但係我就唔喺度逐一介紹啦，留翻俾你哋慢慢行啊嘛。哇！而家呢，就見到呢個傳說中俾人炒到貴晒嘅 Fluffy and Friends 嘅花束啦，都幾得意嘅。呢度係荷里活酒店，所以咧點少得呢個荷里活嘅牌呢？而喺 Hollywood 嘅牌後邊，仲有個甲蟲車停咗喺度等紅綠燈喎。呢度真係做得非常之細緻，有埋斑馬線。最令我驚喜嘅係，估唔到盞紅綠燈係會轉燈㗎。頭先綠色，而家已經變咗紅色啦。望返出去，其實喺度睇日落都幾靚啊！真係涼風輕輕吹過。好，我哋都係講返架車先。再行前少少，原來呢邊仲有架白色車喺度，前邊仲有啲路牌，應該就係寫住呢度就係盡頭啦。轉過嚟呢邊，哇！原來呢條路限速70㗎。咁有個小朋友嘅遊樂場咯，其實佢好會有啲蚊怕水啊嗰啲，就擺埋喺度俾啲人用嘅。啲成人嘅蚊怕水同埋兒童蚊怕水都有。路
減速嗰啲圍欄嚟嘅喎。佢呢個係燈嚟嘅，其實，但係佢又用咗啲圍欄嚟做嗰個造型啦，好得意。我哋而家就可以行出去嗰個海旁咯。哇！而家啱啱好呢個日落嘅時段。舒服啊！係啊，涼涼地咁樣。今日就好啦，冇乜落雨。早兩日就落雨啦。傍晚時分6點鐘，見到咧呢邊好靜，仲有人喺度釣魚。個海已經起咗海霧啦，見到有種好迷幻嘅感覺。而前方呢，就見到有個迪士尼碼頭喺度，曾經營業過，但係而家已經冇船會過嚟㗎啦。曾經好似同天星小輪搞過，一日係有2班船，300幾蚊去來回，唔知中環到呢度啊。係，但係而家已經停駛咗。我哋已經嚟到第3間酒店啦，見到咧呢度係有個大銀幕喺度，準備好夜晚喺度播電影啦。而呢間就係第3間嘅迪士尼酒店。哇！喺呢個門口一行到嚟咧，已經見到入邊大堂係有盞水晶燈吊住喺度，超靚。跟住中間咧就好似成個迷宮一樣。而家真係入去呢個迷宮度睇下，我見佢哋有啲牌喺入邊好得意啊！哎呀，我哋唔知行咗去邊啊？呢邊？咩牌嚟啊？咦 ，Easter 啲蛋嚟嘅喎。係咯。搞笑咧。係。佢呢度全部都係啲沙路。好啦，出返去先。哇！棘住我啲衫啊！呢度都比較窄，淨可以一個人通過。哇！嗰啲盞水晶燈咁靚呢，而家即刻行上嚟睇下先。哇！好靚，又係迪士尼嗰陣香味啊！都零舍有 feel 嘅喎。哇，好正喎呢度！而呢邊嘅迪士尼酒店呢，仲有其他嘅限定活動，當然都有啲係要付費㗎啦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，都可以去呢3間酒店度睇下，一次過玩齊晒佢啊嘛！嚟到呢邊就係女仔夢寐以求嘅地方，可以做公主啦。除咗服飾，仲有其他配飾。見到入邊個化妝間咁豪華，都知呢度應該係要收費㗎啦。各位家長想帶個女嚟影靚相嘅話咧，呢度就啱晒啦，迎住呢笪地方啦。哇！而家已經太陽落晒山啦，跟住啱啱喺第1間酒店度，而家就行返去探險家酒店啦。我哋而家嚟到咧探索家酒店啦，就有張地圖啊，竟然其實做乜嘅咧？我哋就係要去見到有啲卡啦，我哋就係要去酒店唔同嘅地方，例如6樓啦，我哋而家喺6樓嘅大堂、大橋、電梯、大堂側就會有個印仔，咁我哋咧就可以用嗰個印仔咧嚟吸落呢張卡度，然之後就可以形成一幅圖畫啦，應該係嗰個，因為我頭先點解會知道有呢個遊戲咧？因為我見到有個好似彈嘅嘢啦，我就喺度望下咩嚟嘅八卦。然之後佢就話可以去地下嘅海底唔知乜乜乜海底 Nemo 嘅探險世界咧，就攞張卡仔嚟吸啦。咁你要呢度攝入去，見唔到金色，跟住就可以吸啦。哇！佢仲有個彈啦，認真，有啲桔仔啊，啲乜嘢
佢話啲墨水可能冇墨㗎，我哋要用力啲。喂，幾經艱辛，我哋終於都吸完晒4個人啦。呢個人又買咗頂帽，好得意啊！夜晚呢度都好光下，繼續。雖然佢個泳池係閂咗啦，但係佢都繼續咧係有啲音樂喺度嘅。咁應該話咧8點鐘開始係會有個影院咁樣嘅。佢話而家8點到9點，我哋又嚟翻呢一個荷里活餐廳做手工啊！有眼耳口鼻、手手腳腳抵咗，嘴、眼眉，好。Later. 冰絲嚟嘅咩？哇！正咯，呢個情人節款。我覺得我呢個好有動感喎，呢個有動感好多啦嘛。一睇就知諗起係邊個。中意我哋條片嘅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啦。我哋嚟緊逢星期3同星期6都會有新片，大家記得留意啦。拜拜。